好，今日又嚟到沙田新城市廣場啊，又去安娜6樓啊。安娜旗艦店，今次咧又嚟到沙田新城市廣場安娜旗艦店咧，訂咗佢一個新產品啊，就係佢全新出嘅 Pad X9A， 功能強咗，又薄咗，仲要個外形靚仔咗添。事不宜遲啦，攞嘢啦！好，安娜旗艦店。好，欣爺你啲嘢到咗啦，哇！呢個就係最新夢寐以求 X9A， 正。今次有咩咁特別啊？講嚟聽下。今次咧最主要咧係同上一代 Pad X9 升級咗，係部機更加薄，電量更加大。OK 咁另外個解像度啊，由之前1.5K 提升去到 2.5K 屏幕，電量咧比之前係7250提升去到8300。8300，係啊，即係大過尿袋㗎啦。一般嘅尿袋係大過啦，已經一般尿袋大個啦。咁哇正但係佢提升咗電量之餘，部機會做到更加輕、更加薄。哇！邊有個違反物理喎？呢個真係喂，我好急不及待去睇睇佢，喂，拆佢。哇！正啊！新玩具。好，喂，拆咗先。喂，今次係送埋個 pad 㗎喎。係啊，冇錯，今次會跟埋鍵盤。OK。聞下先，新機嘅香味啊！OK，呢個主體本身啊，等先。呢個係咩？今次咧係第一次咧喺安娜旗艦店咧 unboxing 嘅做，睇試先啦。OK，香港貨啊。OK， 跟住就係主體本身，全金屬嘅背面啊，全金屬啊，好靚仔喎！今次咧個厚度咧由上代嘅6.9mm 咧，咁就係提升去到6.77mm。6.77mm 係啦，係啊！今次重量仲輕咗20g添啊！我睇到好似個邊框仲好窄咁樣喎，好似。係啊！今次屏佔比去到86%。呢個螢光幕幾多寸啊？呢個11.5寸屏幕。11.5寸。係啦。有杯咖啡先。啊，今次有咩唔同啊？今次啊？今次就除咗頭先講個厚薄啊、重量提升咗之外啦，佢今次個容量啊、RAM 啊嗰啲都係有個好大嘅提升。係。由上次係4+3即係7GB RAM 之外，今次提升去到8+8，最高行到16GB RAM。16GB RAM 係啦，同埋上次係128GB，今次係256GB。嗱，其實而家呢嗰啲內存啊，嗰啲 RAM 咧越大咧，咁你可以 run 得多越多 app 啦。係啦，同埋咧佢運行嘅時候咧就唔會窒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咧越大越好啊！呢個啊，係啦，而家喺度8啊。我哋榮耀咧個 RAM table 咧就唔需要客戶自己去撳掣嘅，係自由切換視乎翻你做緊啲咩，你自己會撥落去嘅。哦，即係呢個都係 AI 智能化嘅結果啦。冇錯，同埋部機已經行到係 MagicOS 9.0嘅啦。咪就最新嘅咯噃。係啦，咁9.0今次可以做到啲咩咧？係咯。就可以有我哋而家最新旗艦機都有嘅功能啦，包括係 AI 嘅語音可以直接講嘢變文字打字啦。哦，呢個都有啦，而家都有啦，呢部已經有具備呢個功能。因為其實我喺巴塞隆拿嗰度咧見識過你哋係嗰個 AI 好強勁啊。係啦，今次就打開個文字，然後撳錄音啦，轉翻個廣東話。即係我哋而家一路講嘢，你見到一路打緊字出嚟㗎啦。好，等我講先啦。嗱，今次我哋呢個會議咧，就係最重要咧，就係商量一下咧，我哋今晚9點鐘咧，9點鐘啊，就去邊度食飯嘅？究竟食乜嘢菜式啦？日本菜啊、印度菜啊，係咩菜係最好咧？哇！真係好跟得好快喎。係啊，咁我除咗可以轉粵語之外，咁日常嘅語言啊、德文啊、英文啊、法文啊、俄文啊等等呢啲都有㗎啦。Honor Magic Ring 啊嗰啲都冇問題㗎啦，一仲可以用得到㗎啦。喂，佢哋寫一個 keypad 啊，好唔好啊 ？keyboard 啊 keyboard， 仲有一個 keyboard 啊。今次個 keyboard 同上一代冇乜分別係嘛？應該同 Pad 9送嗰隻係一模一樣，冇乜分別。係啦，因為我哋今次呢款咧
都係用翻 Type C 獨立充電嘅， OK，即係佢裏邊自己有電池嘅咯喎。有電池嘅。 OK，咁即係話個 keyboard 度唔會搶佢啲電啦，自己有電。哦係喎，呢度有個 USB Type C 入喎，同埋有個獨立開關。OK，用就先打開。即係個 keyboard 咧就唔會搶個 pad 嘅電啦。OK， 好有型啊！好有型啊！好，哇，即刻認到喎！哦，咁樣 search 嘢就方便好多啦，實體 keyboard。哇，正！有個實體 keyboard 咧，做 search 啊，方便好多。你睇下，即係方便我咧，即係去如果我去 coffee shop 啊，幾方便啊！即係咁樣上網咧睇片啊，佢就可以 span 喺度啊嘛，帶住個藍牙耳機就可以睇到片啦。正，夾埋佢，咁就得啦，拜拜。